我都想食薯片。叫公主就俾你食。公主，喂啊，真係叫啊，好啦，俾你食咯。我要你親自餵我。聽晒你話咯。唔得啦，真係好攰，要唞唞。難得公主肯陪你做運動，堅持啦。好似係你叫我陪你啫喎。人哋為你健康着想咋。好啦，繼續做，但想你俾啲鼓勵我咯。係咪要依啲鼓勵啊？食蝦啦，今日啲蝦好新鮮㗎。乜你有見過公主識得自己食蝦嘅咩？得，依家即刻幫學餵你食。算你啦。要整咁多隻，手好痛㗎。咁係咪要學返你啊？唔好睇電話啦，瞓覺啦。你講個故仔氹我瞓先啦。仲細咩？我就係要聽。好啦，你要聽故仔啊？我要聽公主俾人錫嘅故仔。